我哋星期五 Friday 咧，今日咧就揾到我哋呢一區啊 Ward 39 39區嘅市議員 Mike DeGrand 咧，佢嘅助理啊，咁啊其實對於華人咧，最緊要有個華人助理同我哋講啲嘢，我哋先同聲同氣係啦，咁啊所以咧，我哋有吳家健咧，就即係 Franco 啊，嚟到我哋當中。早晨，早晨 Franco 啊，今日你唔扮你係咩？係我見到你哋扮好型啊！係啊，咁即係今日你呢個，聽日啦，可能聽日留翻個氣氛嚟聽日。好啦，同我哋講下今日其實每次嚟到呢一區咧，尤其我諗都代表住，即係你啊，即係阿 Mike DeGrand都會去市議會開會啊，所以有好多議題都會同你講。係。不過咧，要知道啲消息咧，我見到最近咧呢一份啱啱出咗好精美啊！呢份 Mike DeGrand 嘅呢份報紙係咩嘢？同我哋講下阿家健。其實咧好多市議員佢哋每年都會發出一啲新聞報啦，就係通知翻即係市民關於一啲社區嘅消息。咁我哋就係一年發出2份，啱啱10月咧就係印製咗一份啦，中英對照啦，咁就所以咧就係可以提供一啲資訊俾市民嘅，入邊嘅資料包括即係一啲社區事務啊，或者係一啲工程啦，例如即係邊度有建築工程啊，或者整水渠啊、整路啊、修路嗰啲咧，好清楚，咁都會喺呢個newsletter 呢個新聞部嗰度係有提供㗎。嗱，咁多謝喎！呢個其中一份呢個書面咧，呢單新聞咧，竟然有見到正經機喺度。唔係我唔緊要，最緊要我哋電視台 opening 嗰陣時候咧，5月9號嗰張相啊，咁就見到咧，即係阿 Mike 咧，咁啊出席咗我哋嘅即係點睛嘅嘉賓啦。咁啊隔離咧就我哋做咗一個錄影嘅訪問咧，同阿 Mike DeGrand 講一講個事務。嗰時我記得係講緊苗大偉咧嗰個垃圾事件。係啊，同埋即係好多佢亂咁花費嗰啲事件啦。咁我哋都有啲評論喺度。有啲評論係啊，咁同埋我哋放啲相，即係放啲相喺度，咁個新聞報冇咁寡啦嚇，有時睇起嚟第二。嗱，記住啊，編輯係阿 Franco 啊，咁啊即係唔編輯咧，吳總咧。有咩錯漏記住同我講啦。同埋呢份新聞報咧，我哋每年發2次啦，就係成個區咧，我哋有超過15000戶嘅家庭都收到嘅。哦，咁如果派俾佢哋。係啦，派俾佢哋，咁我哋係用即係郵遞嘅方式係寄到佢哋屋企啦。咁所以佢哋就係好多時睇到啲資訊之後，都打電話俾我哋，就話哇，原來我都唔知道有呢啲係咁樣咁關切於佢哋社區嘅問題嘅喎。咁佢哋就從呢份新聞報入邊知道多啲消息啦。好啦，咁啊 Franco 嚟到咧，今日同我哋講一講啦，即係最近有啲咩即係議題啊 topic 咧，你想帶俾我哋即係家庭嘅觀眾？最近其實咧，因為我哋收到好多消息，就係話有好多新嘅業主，佢哋搬去一間新嘅屋入邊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將佢哋個 driveway 擴闊咗啊！咩叫擴闊嘅意思咧？即係可能如果佢有個 double driveway 雙車道啦嚇，放多2架車嘅時候咧，咁佢想停多一架車，轉3車道啦，係啦，鋪立車落去啦，鋪咗立車啦，將側邊啲草咧剷起晒佢，唔得嘅，其實係唔得嘅，係非法嘅。同時咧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你剷起咗啲草嘅時候咧，你落雨咧，啲雨水唔可以滲入去啲草地入邊啊！你有嗰啲瀝青啊、掃泥嗰啲咧，咁啲水就全部去流晒落去條路嗰度。係啦，所以今日咧就阿家健咧幾好啊！佢帶咗一啲咧，即係唔同區域嗱，同我講呢個錯咗啲錯喺邊？嗱，最主要我哋睇到呢個係啱啱佢哋開始咗工程嘅時候咧，我哋就係有市民舉報啊，咁我哋就有市政府人員去睇、去影相，同佢哋講話，係唔可以咁樣去剷起咗。你見到佢側邊咧係成塊草左邊嗰個左邊啊嘛，熒光話左邊剷起晒㗎嚇，咁跟住同埋咧佢哋係有啲嘢係放咗喺路出邊啊，嗰啲泥啊、嗰啲沙石嗰啲咧。咁亦都係影響到嗰個道路交通嘅問題，市容亦都係啦。下一張相啦，下一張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啲貨車啊，嗰啲 interlock 啊，嗰啲磚咧放咗喺路邊嗰度咧，係犯法嘅，係犯法嘅，因為係市政府嘅道路嚟嘅嘛，同埋會影響到你哋有啲車咧危險嘅。呢個咧嗱，呢個有咩問題咧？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同佢發出警告之後咧，佢哋就停止咗嗰個建築啦，係啦，建築你可以見到咧。佢喺掘起咗嗰啲草出邊咧，佢已經鋪翻幾支敷咗嗰啲樹，嗰啲好矮嗰啲 bush 嚇。咁咧，因為佢之前佢掘起晒㗎，啱啱放翻去。咁下一張咧，我哋就睇到佢還原啦，還原翻啦，咁樣就係算係合法啦嚇。即係如果你要整 interlock 嘅話咧，你可以咁樣整，但係咧你唔好將側邊嘅草地掘起咗佢，因為係其實本身好多人移民嚟到呢度咧，都係想有個綠草如茵嘅地方啦。佢就諗住整闊啲就泊車係啦，咁係違法嘅。你豪宅係啊，咁就好嗱。另外呢啲相啊嗱佢冇掘起喎，泊架車都冇。但係咧，佢泊架車喺草地上邊咧，亦都係非法嘅喎嚇。點解咧？因為政府嘅草都唔算係政府嘅草，係私人嘅草，但係咧私人犯法，同埋對於嗰個區嗰個又係嗰個市容方面係嘅影響。另一個呢個咧就係泊喺架車喺
喺個草地上面，呢啲都係非法嘅。主要咧，呢啲居民嘅泊喺草地上面嘅原因都係因為為咗方便。咁啊，唔係因為而家好多人咧將個 basement 租俾人啊，變咗多好多間房啊，冇位去泊車咁。你睇翻呢個 driveway， 其實如果你租俾人嘅時候咧 ，driveway 上面都放到4架車㗎。係。車房入邊放多2架，加埋6架㗎，係啦。咁你放到6架車，你其實租俾一戶2戶家庭咧都夠位放嘅。咁我想問下你咧，呢啲票控如果要罰幾多錢？其實呢啲唔止票控咁簡單嘅，因為咧第一次票控可能係幾十蚊啦，但係如果市民冇再遵守嗰個規則咧，係要上法庭嘅。咁到時候咧，市政府就咩都做唔到㗎啦嚇，由個法官去定。即係佢警告你，警告你，如果冇改善嘅話，下次嚟佢再睇到你架車係泊喺草上邊咧，佢會去到法庭咧，法官可能係會罰幾千蚊以上㗎。咁佢哋一去到咧，第一次係俾一個口頭上面嘅警告先。第一次係會發封信啦，就係話即係最主要都係點啦，自己做啦。第二次咧就發出警告信㗎啦。所以同我哋係咯，同我哋講一講咧，就即係市政局呢個財政預算啊嚟緊，我哋聽過好多又垃圾費又水費，點咧？年年都加㗎啦。咁點解咧？今年都加。市政府就未正式投票決定啦，但係咧即係市府經常都話佢財赤啊點樣咧？好多年前已經決定咗，跟住之後每幾年都加㗎啦。最嚴重嘅就係水費咧，喺3年前已經決定每一年都加9%，由3年前加9%咧，每一年加到2014年，每一年都加9%，係啦。咁所以市民有時可能唔係留意唔到呢啲啦，咁所以就係話佢哋要注意，同時咧下年選舉啦，選舉嘅時候議題啦，議題其中之一就帶出嚟，問下你哋個候選人、市長候選人、市議員候選人，究竟你哋會點樣處理呢個水費、垃圾費增加呢個情況？如果佢話即係我哋都係用第啲地方慳咧，咁就好啲啦。即係咁啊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而家苗弟委唔選啦，咁啊有好多人咧即係將會出嚟選嘅時候，咁你就要問翻佢。到底會唔會喺呢個議題裏邊咧係幾高咧？我哋都好關心㗎嘛。當然啦。好，咁啊，Franco多謝你啦。多謝晒。記得啦，即係喺佢嘅 office 啊裏邊咧，就可以攞到呢份咁精美嘅一個即係佢哋嘅報紙啦。咁啊，隨時咧即係可以同佢哋甚至乎 email 俾你哋咧，有啲咩電話聯絡都得。好，咁啊呢個時間咧，我哋休息一陣。咁啊國語時段咧請到 Mike 咧都係國語嘅觀眾都係需要知道㗎嘛。當然啦。好嘛。好。